今日就喺 Mr. DIY 買咗啲盒自己覺得幾得意嘅玩具，迷你街機，佢有3款，咁我買嘅係呢款。唔知啊，佢都亦有打字機、相機同埋呢個秤，咁我哋拆嚟睇下係點咧。鬥完啦，大概半個小時就可以鬥好啦。咁樣都幾得意嘅，咁樣細細隻咁樣。不過呢，我就鬥錯咗啦。睇到呢個 joystick 呢，我係冇褪到入去晒嘅。其實應該佢係到呢度啫，佢係喺入邊嘅。但係我唔知點解我鬥咗出嚟，咁樣就算數啦，我就唔拆佢啦，因為要拆佢都幾麻煩啦。咁呢隻嘢呢都幾結實下嘅，要拆翻去都唔係咁容易。咁我就隨便揾一個 spare 嘅零件，塞落個窿嗰度就算數啦。係有啲唔完美嘅，不過都可以接受啦。整體係幾得意嘅，又幾好玩。咁樣幾溝錢嘅嘢，我覺得都唔會太貴啦。咁呢集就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看。